歡迎今個禮拜一齊加港區，我係 Kent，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啊！哇，好耐咧都冇同加港區粉絲喺呢一個 studio 咧做直播啦，或者係講一啲社區性嘅資訊啦。好慶幸咧喺2025年咧，我哋都有好多嘅 listing 受委託啦，然後都成功賣出。咁亦都好開心咧，就係加港區粉絲你哋咧都嚟到我嘅 open house，同我講幾個方向嘅。一就係而家房地產嘅走勢啦，應唔應該買，應唔應該賣，應唔應該裝修。不過最緊要咧，你都問下 Kenson 啊，而家社區性嗰個走勢，同埋安全性，同埋呢個讀書校網有冇好大嘅變化？附近又有咩最好嘅生活設備咧？嗱，呢度都好多唔同嘅方向，大家可以討論嘅。不過最大嘅一個問題，我諗好多加港區粉絲咧喺2026年咧都會問阿 Kenson 呢一個社區有咩國家嘅人咧喺呢一度住，佔幾多 percentage？ 所以今個禮拜咧，我哋就一齊探討一下喺華人最受歡迎社區嘅入邊，有咩嘅國家嘅人住喺入邊咧？我哋今個禮拜一齊加港區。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立即睇翻個大嘅地圖先。嗱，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多倫多咧最受華人受歡迎嘅社區咧，都係喺呢兩大個城市，一就係呢一個 Region of Toronto 啦 ，City of Toronto 同埋 York Region 嘅。咁入邊咧 York Region 咧就可以包括呢個萬錦市啦、Richmond Hill、Vaughan、Aurora、Newmarket、Lake Wilcox 同埋呢一度 Stouffville 嘅。OK， 咁如果係多倫多嘅城市咧，其實我哋華人最受歡迎嘅都係401士嘉堡以北啦。OK，Agent Court、Milliken Mills， 去到呢一個嘅 Thornhill 新手村嘅 North York、IKEA，OK，同埋 Fairview Mall， 呢啲都係最受歡迎嘅華人社區。咁所以咧，今集嘅加港區咧，我哋就 focus 翻喺2026年點樣選擇一個最適合你自己嘅社區去住咧。所以而家亦都探討最受華人歡迎嘅社區入邊有咩嘅國家人士喺入邊住啦。立即咧，我哋由最受歡迎嘅萬錦市由東邊講翻去西邊。OK， 嗱，咁由東邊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睇下 Cornell 社區。嗱，而家越嚟越多人咧都中意去搬去 Cornell 社區，有兩大原因嘅。一就係樓價方面咧，其實比中間嘅萬錦市咧，佢係冇咁追價啦，或者個價錢冇咁 aggressive。第二嘅話咧，就係佢嘅樓齡相比上都係新啲嘅。咁你就問下 Ken 而家有咩國家嘅人喺嗰度入邊住咧？嗱，我哋睇翻個數據啦。嗱，而家數據嚟講咧，我哋 Cornell 咧就有 Chinese 即係中國人啦，33%，East Indian 11%，同埋 Canadian 10%。嗱，根據翻呢個數據咧，其實都非常之平均嘅。咁所以你入到嚟呢一個社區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唔係就係全部中國人，唔係全部印度人，亦都唔係全部加拿大人。嗰個 mixture of diversity 做得非常之好嘅。OK， 咁好啦，咁我哋繼續咧就見到 Greensboro 社區。嗱，Greensboro 社區咧就係萬錦市嘅東北邊啦。咁呢一度嘅房齡咧，有幾處嘅地方咧都係一啲新樓盤或者新建成嘅 townhouse。咁不過大致上咧，我哋見到佢嘅樓齡咧都係喺呢一個2000年打後建成嘅。咁上邊呢一度咧，亦都有非常之活潑嘅生活設備啦 ，Food Basic、Home Depot， 仲有個 Go Train 喺呢一度咧，都好受歡迎嘅。有咩嘅國家嘅人喺呢度住咧？嗱 ，Greensboro 社區咧 ，Chinese 就有37%，OK，East Indian 有14%，Sri Lankan 大約8%。咁你都睇到阿 Ken信安咧，係只會擺 Top 3 Ethnicity。OK， 咁呢啲嘅數據咧，亦都係喺Canada Government 同埋 HootQ 呢啲嘅數據庫嗰度咧抽取出嚟嘅。咁 Greensboro 下邊咧就係 Markham Village 啦。Markham Village 又亦都值得去探討一下，因為 Markham Village 同埋 Old Markham Village 嘅房樓齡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不過咧，佢係加雜咗一啲好舊嘅屋，同埋一啲翻新咗嘅屋。入邊咧有好多 bungalow，OK，which I really love， 因為佢嘅 lot 夠大啦。樓齡嘅話，如果佢做咗我哋叫 renovation 或者翻新嘅話，係好舒服嘅。最重要係小樓梯。如果係講到 Markham Village 咧，有 Scottish 20%。Irish 17%，Canadian 16%，同埋 Chinese 中國人咧就16%。
咁你亦都可以睇到咧嗰個相比上 Greensboro 同埋 Cornell 咧呢一度都比較上係多翻好多 Canadians 嘅。咁喺我去睇屋嘅時候啦，或者我喺呢度行啊，感受一下生活環境嘅時候咧，我都可以睇到好多真正嘅加拿大人會中意出外行狗放狗，笑容非常滿面。細路仔放學嘅時候咧，大家都好開心。佢哋好注重兩大個節日嘅添，一就係 Halloween 同埋聖誕節 ，which I love it so much。OK，咁呢一個就係 Markham Village。咁如果我哋繼續嘅話咧，我哋都有 Sherwood Amber Glen。Sherwood Amber Glen 呢一度咧，其實都係一個較細啲嘅社區。咁我哋近排都喺呢一度買咗一間非常之成功，買咗一間嘅 detached，用最快嘅時間賣出添。咁呢一度嘅房齡咧，同 Markham Village 都可以係相比。However，如果你 compare 翻一條街咧，就係 Cornell 啦。咁呢一批屋咧，亦都新成10年、20年嘅 ，which is a lot newer。OK，咁 Sherwood 有21% Canadian、20% Irish 同埋13% Chinese。咁 Sherwood Amber Glen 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呢一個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 喺呢一度啦。OK，407嘅高速公路，咁亦都係一個好大嘅高爾夫球場喺呢度附近嘅。Which is very nice。成個社區嘅感覺個氛圍咧，亦都係好傳統式嘅加拿大感覺。Which is very nice。好啦，咁我哋再上翻去啦，我哋見到就係 Wismer 嘅北面啦。嗱 Wismer 咧，其實而家嚟講咧，都係越嚟越好嘅校網，因為校網咧係每年都有一個唔同嘅走勢噶嘛。咁所以咧，而家 Wismer 咧嘅校網亦都非常之好。咁不過我哋今次 focus 咧就係講翻 Wismer 社區入邊有咩嘅國家人士住咧。Wismer 社區數據上咧就話到俾我哋聽 ，Chinese 有62%，OK，East Indian 11%，同埋 Filipino 有3%。咁所以咧呢一度嘅話，華人嚟講，相對上嗰個佔據率咧都非常之大。咁我亦都好中意咧呢一度都係同 Greensboro 一樣啦 ，share 同一個社區設備 ，Food Basic、Home Depot 幾間華人餐廳 ，OK，Go Train Station 喺呢一度 ，North Road 喺呢一度 ，which is very nice。咁 Wismer 社區入邊咧，亦都有一個 Heritage Village 喺呢一個位置嘅。得閒嘅話，真係可以去感受一下最傳統，OK，即係最古舊嘅獨立屋咧，嗰個感覺喺呢一度咧，真係值得去行一行嘅。好啦，咁我哋繼續啦，嚟到 Raymondville。嗱 Raymondville 社區咧，亦都係好特別嘅喎。點解咧？因為佢嘅樓齡咧，其實相比上喺 Markham Village、Old Markham Village 同埋 Raymondville 都可以講係同一個水平線啊。咁 However，佢呢一個社區入邊咧，我哋見到咧，中國人、華人咧有44%啦，英語咧就有10%，同埋 Italian 有9%嘅。咁因為咧 Raymondville 隔離咧，亦都係呢一個 Markville Mall 啦，OK，Go Train Station 啦，同埋 Markville Secondary School 都喺佢嘅隔離，所以都有一定嘅 demand 嘅，which 即係房屋嘅 demand 啦，OK，安全性嘅 demand 咧都好大。咁亦都係有一個 Markham York Region 嘅 Police Station 咧，喺呢一個位置。咁我哋繼續啦 Bullock 嗱 Bullock 咧亦都係現在嚟講咧，越嚟越多翻建屋咧喺呢一度建成噶啦。咁 Raymondville 同 Bullock 咧都係一街之分。嗱咁 Bullock 同埋 Raymondville 之間咧，中間呢一度都有好多嘅 industrial plant、commercial buildings 同埋 car 嘅。我哋叫做維修廠喺呢一個附近嘅，咁咧亦都有2間、3間嘅好出名嘅 daycare 咧，都喺 Bullock 呢條街。咁所以咧，就算喺 Cornell 社區、Markham Village、Wismer、Greensboro、Sherwood 所有嘅就算喺 Bursey 西邊嘅華人社區咧，都會嚟呢一度去上 daycare 嘅。OK，咁 Bullock 呢一度咧有。可能係翻建屋啦，全新嘅大嘅豪宅屋。其實咧，Bullock 入邊咧 ，Chinese 有21%，Scottish 有18%，同埋 Irish 有18%嘅。咁我哋就去翻華人最受歡迎嘅地方啦，就係 Bursey 社區。OK，Bursey 社區咧因校網而搬入去嘅最受歡迎社區之一。咁你都可以睇到啦，點解佢咁受歡迎咧？因為第一，佢嘅 Pierre Elliott Trudeau High School 亦都係非常之好啦。OK，佢附近嘅房屋樓齡亦都係
keep 得好靚仔，唔係最新，不過 keep 得好靚仔，亦都係 Angus Glen 最多新屋建成嘅社區隔離。OK， 咁你可以睇到啦 Bursey 社區咧入邊都有74%係華人 ，East Indian 有6%同埋 Filipino 2% 嘅。我哋唔可以唔講嘅就係 Angus Glen 而家越嚟越多新屋喺呢一度慢慢建成 ，Phase 1、Phase 2已經完工，亦都係做咗 closing 噶啦。咁而家係 Phase 3、Phase 4喺度建築啦。咁我哋睇到咧啲屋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Townhouse detached 為主，如果我會繼續睇佢呢度嘅 townhouse 2層嘅 townhouse 同埋 detached 房屋嘅。咁你見到咧 Angus Glen Chinese 咧華人都有58%啦。英語咧有11%，同埋 Canadian 咧都有9%嘅。落翻去咧，我哋就可以講 Markville 啦。嗱 Markville 嚟講咧，最大嘅吸引性梗係 Markville Mall，right？ 咁然後佢亦都有個 GO Train Station 喺呢一度啦，同埋 Markville Secondary School。下邊呢一度咧亦都有 Foodie Mart Supermarket。咁呢啲位置梗係對於華人嚟講最受歡迎噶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 Markville 呢一度咧，而家個數據話到俾我哋聽咧，就係中國華人咧就58%，Canadian 7%，同埋 English 英語嘅人咧有6%嘅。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咧，而家 Markville 入邊咧佔據咧都係58%華人啦，中國人啦 ，Canadian 7%同埋6% Indian 嘅。咁我哋繼續咯，咁梗係有下邊呢一度就係村南邊村咧，繼續都係好多嘅。In my opinion， 買家都想繼續進駐嘅。點解咧？佢第一真係 keep 到自己嘅 value，OK？佢繼續都係去最好嘅校網，仲有附近咧亦都係最好嘅華人生活設備。咁所以咧，佢令到而家 South Unionville 南於仁村咧，而家嘅統計咧就係73% 係華人啦 ，East Indian 6% 同埋 Canadian 3% 嘅。咁我亦都好中意嘅就係佢即係社區入邊已經有我哋加拿大嘅多倫多嘅朗豪坊啦，亦都有新旺角 ，OK？ 入邊咧真係好多嘢食 ，TNT 亦都喺呢一度，亦都有一間華人超市喺新旺角入邊 ，Foodie Mart 呢一度即係Markville Mall 對面咧，亦都有一間 Foodie Mart， 我自己都通常會喺嗰度買餸嘅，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咧，一個社區入邊有3間華人超市。GO Train Station 可以翻去 Markville Mall 呢一度呢一個位置啦，或者去 Unionville 呢個 GO Train Station， 兩個唔同嘅交通可以去 downtown，OK？ 咁亦都係好近呢一個 Markham VIP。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好多嘅買家咧，都係一啲我諗爸爸媽咪 South Unionville 住嘅，買一間新嘅 condo 俾佢嘅仔仔女女喺 Markham Downtown。近排咧，呢一個 condo 嘅走勢咧，都係有一個下跌嘅跡象啊。Which means 作為一個first time buyer 俾到買啲自住屋俾仔仔女女，都係一個好啱嘅時機。我哋可以睇翻啦 ，Markham Downtown 呢一度咧就係 Unionville，OK？Unionville 整個社區一齊嘅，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講 Unionville as a whole。咁我哋睇翻 Unionville 咧，而家數據講翻俾我聽，華人佔比率咧就係57% 啦。OK， 英語嘅人10% 同埋 Scottish 7% 嘅。咁仲有 Unionville 都係比較大嘅個面積，亦都係萬錦市最大一個社區之一啦。咁佢可以講係覆蓋晒而家You're basically station 喺萬錦市嘅最中心點，所以咧你擁有嘅華人生活設備亦都係最完善、最方便嘅。OK， 去摩華人食肆 Main Street、First Markham Place， 去407、去401都係非常方便嘅。Okay， 好啦，咁我哋繼續啦，去到講下 Devil's Elbow。OK，Devil's Elbow 入到去全萬錦市最貴嘅社區啦。好 ，OK， 嗱 Devil's Elbow 咧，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喺呢個社區嗰度咧，同啲客去睇屋嘅，因為每一間都係大屋 ，OK， 每一間都係3000、4000尺3車房 ，which is very very nice。Devil's Elbow 咧，而家嘅數據咧都話到俾我聽，中國人咧呢一度有44% 啦。OK，Canadian 有16%，同埋 Pakistani 有7% 嘅。
Cache 社區咧，亦都係我哋萬錦市入邊咧最受歡迎同埋最多豪宅嘅社區之一。咁你可以睇到啦，而家數據上話到俾我哋聽咧，Cache 社區華人佔比率咧係64%，East Indian 9%，加拿大人咧有3%。點解咁多買家都話阿 Kent 我想揀 Cache 社區咧？其實都有兩大原因嘅。第一，佢真係非常之就近呢個401高速公路啦，所以南北行駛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然後佢落翻去 Unionville 一啲生活設備嘅地方咧，亦都係非常容易。尤其是我想去 First Marketplace 食嘢，或者去 TNT 咧 ，TNT 喺呢個16間嗰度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令到 Cache 社區都係一個華人受歡迎嘅豪宅社區之一。好啦，咁亦都去翻Buttonville， 現在嚟講啊，樓齡咧相對較高翻少少嘅地區嚟嘅。咁咧好多買家咧而家都係想睇翻 Buttonville 入邊嘅 semi-detached 同埋 townhouse 嘅。咁數據上亦都話到俾我哋聽咧，華人嚟講咧有67%啦，OK，加拿大人有6%，同埋 East Indian 咧有6%嘅。咁佢呢一度亦都係最就近401高速公路啦，下邊嘅地方已經係 First Marketplace同埋呢個 Home Depot 嘅。咁你都見到啦，Buttonville 社區呢一個位置咧，係咪似一個機場咧？係啦，佢係一個 Buttonville Airport 嚟嘅。咁不過喺2023年嘅11月30號咧，佢已經係 permanent closure。咁所以咧，你話會唔會未來有啲飛機聲咧？喺而家嚟講咧，都唔會發生噶啦。咁佢呢個 Land Lease Agreement 已經係完結咗啦。未來嘅話，佢係會有一個 redevelopment，nearly 280萬 square footage 嘅 industrial development。呢一個係 York Region 嘅 future plans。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睇翻對於呢一樣嘢會唔會有一個影響啦。好，咁咧我哋就講晒萬錦市嘅中間啦，我哋去翻北邊嘅萬錦市啦。咁我哋北邊嘅萬錦市咧就有呢一個 Cathedral Town。咁 Cathedral Town 咧，其實我哋近排都有好多 listing 喺呢一度上市嘅。咁 Cathedral Town 一直都係香港人嘅或者香港華人啊嘅一個好受歡迎社區之一。咁我哋睇翻數據啦 ，Chinese 話咧有85%啦。加拿大人有4%，同埋 East Indian 有4%嘅，咁你都可以睇到啦。大多數嘅住喺呢一度嘅人士咧，都係華人、中國人嘅啦。咁如果我哋上翻去 Victoria Square 咧 ，which 我哋啱啱亦都有個 listing 啦，成功賣出。咁以我嚟講咧 ，Victoria Square 咧亦都係一個好舒服同埋安靜嘅地方。我叫靜中帶旺或者旺中帶靜，因為咧，佢係好近呢個401嘅高速公路啦，OK，咁佢下邊呢一度可能揸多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TNT First Marketplace 呢啲嘅地方啦。樓齡咧而家越嚟越新啦，因為咧有大批嘅 detached 屋 townhouse 喺呢一度建成啦，OK，咁 Victoria Square 相比上 Cathedral Town 嘅話咧 ，Victoria Square 嘅樓齡亦都係較新嘅。咁啊 ，however 佢呢個附近咧有一啲 industrial plan 或者 commercial plan，咁所以我都會建議住近翻可能 Victoria Square 入邊嘅地方。嗱，咁 Victoria Square 咧，我哋睇翻數據咧，中國華人嘅話咧，咁華人嘅話咧，我哋都有75%啦，OK，加拿大人4%，East Indian 4%。萬錦市嘅南面咧，即係407南。咁你大家都可以睇到啦，我哋有 Boxgrove Legacy、Rougewood River Estate 同埋 Rouge Fairways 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將呢一個社區咧包含埋一齊。咁呢一度嘅話咧，其實佢嗰個我叫做水靜山陰，因為咧佢最近呢一個 Rouge National Park 喺呢一度啦。咁嗰個附近咧係好多自然嘅風景 walking trails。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行呢啲 walking trails 去。第一，感受一下大自然啦，第二咧，繁忙嘅生活入邊咧，尋找一啲嘅平靜。呢4個社區如果我哋打包埋一齊咧，我哋見到 East Indian 有26%，Sri Lankan 19%，同埋 Chinese 華人咧就有17%嘅。咁我哋繼續嚟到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就有 Millowfield。嗱，咁 Millowfield 咧亦都係一個好成熟嘅社區啦。咁我之前有好多嘅老華僑都係住 Millowfield、Milliken Mills 呢啲嘅地方嘅。咁佢呢個最出名咧都有兩樣嘢，第一就係近 Costco 萬錦市嘅 Costco 啦，同埋 Anini Community Centre。咁呢兩樣設備咧都喺呢個社區提供咗好大嘅價值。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啦 ，Millowfield 呢一度咧，如果講 ethnicity 咧有
33% Chinese，East Indian 有23%，同埋 Sri Lankan 有14%。咁下邊呢一個地方咧，亦都有 No Frills 同埋其餘嘅 shopping mall，尤其是呢一個位置啦，有好好食嘅泰國嘢食啦，泰國餐廳啦，有間酒樓有 Coco，OK，仲有越南包咧，呢度有間 Banh Mi 咧都非常之好食嘅。咁我哋可以睇繼續咧，就去到 Milton Mills East。嗱，Milton Mills East 我諗大家住咗喺多倫多咁耐以嚟咧，都知道 Milton Mills East 係最多華人㗎啦。呢一度有66% 華人啦。OK，East Indian 有5%，同埋 Canadian 加拿大人咧都繼續有4%嘅。嗱，咁 Milton Mills East 咧，大家都可以知道呢一度有一個 GO Train Station 喺Pacific Mall 個附近啦。Pacific Mall 附近亦都有一啲華人餐廳啦，越南嘢食啦、泰國嘢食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尤其是仲有呢個 Milton Mills 嘅 Community Centre Library、Milton Mills 嘅 High School。Milton Mills High School 咧都係呢一個位置，所以繼續都會有即係國內嘅人咧都中意住呢一個 Milton Mills 嗰度嘅。咁亦都可以睇到啦 ，Pacific Mall 喺呢一度咧，其實都逐漸越嚟越少人去過呢一個 mall 嘅。咁希望咧佢未來可以做到一個有效用同埋有益嘅發展啊。Milton Mills West 以北呢個咁大塊地咧，其實佢全部都係作為一個工業或者 commercial 作用嘅，咁所以你見唔到任何 residential 喺呢一度，最多都係 Denison 以南呢啲嘅位置啦。Steeles and Morden 嘅 TNT 呢一度亦都係非常之出名。J-Town，OK，我哋嘅買日本嘢食咧呢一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繼續 Milton Mills 我哋都係用翻呢一個標準。OK，Milton Mills East 嘅標準咧，去講翻入邊住嘅人。好啦，咁我啱啱都睇晒成個萬錦市咧，都明白到，如果講到萬錦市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社區，不過社區嘅第一個佔比率咧，都係我哋華人，所以令到咧而家萬錦市嗰個華人嘅受歡迎程度咧，係相比 Richmond Hill 更高嘅。咁 of course 亦都係要睇翻個校網啦。而家萬錦市嘅校網咧嘅 ranking 越嚟越高，令到咧佢家長嘅你咧都諗翻仔仔女女未來升學嘅前路啦，都會想買翻呢個萬錦市嘅。Of course 萬錦市好啦，不過咧 Richmond Hill 都有自己嘅吸引之處嘅喎，所以我哋一齊睇 Richmond Hill。其實 Richmond Hill 都比較大嘅，都睇翻數據嘅時候都睇到，其實 Richmond Hill 只係得幾個社區咧係比較受華人嘅歡迎嘅。咁我哋一個一個去一齊探討啦。嗱，咁我哋由南邊開始，我哋有呢個 Dorncrest 社區。Dorncrest 社區咧繼續都係一個我哋叫老華僑都中意住嘅地方，因為喺15年前咧，其實呢一度嘅中學咧係非常之受華人嘅 respect 同埋high ranking 嘅。However 而家越嚟越唔同啦，咁亦都好嘅校網向咗北移或者呢一個東移嘅。咁我哋見到咧 Dorncrest 社區呢一度咧而家嘅 ethnicity 咧係57% 華人，8% Iranian 同埋 East Indian 4% 嘅。咁佢亦都係最就近呢個404嘅高速公路啦，同埋呢個407嘅付費高速公路。你亦都見到咧，其實下邊呢個 Commerce Valley 都係一啲我諗大約10年以上樓齡嘅 condo。OK， 咁呢一度亦都有好多嘅華人餐廳，嗰個獎嘅華人餐廳咧都係喺呢一個附近嘅。OK， 咁所以咧令到 Dorncrest 社區繼續有自己嘅受歡迎感覺。咁我亦都見到咧，其實而家 Dorncrest 社區有好多嘅賣家啦，都係揾阿 Ken 信康咧，就係話，you know what，我諗係時候去 downsize。因為 Dorncrest 社區咧，大多數都係一啲雙車房獨立屋，咁有好多家長都話想 downsize 住翻去 condo 啦，尤其是可能搬去萬錦市嘅 condo， 或者係新手村嘅 condo， 或者係 downtown 嘅 condo， 咁我哋都見到呢個跡象嘅。然後咧，我哋就有 Langstaff 社區。Langstaff 社區咧，繼續都係擁有呢個非常之方便嘅華人食肆喺呢一個附近啦。加上佢就係有 Langstaff 嘅 GO Train Station 喺呢一度 ，OK，Walmart Supermarket 同埋 Silver Star Richmond Hill Cinema 咧戲院咧都喺呢個附近，令到呢一個位置嘅 Plaza 咧其實都好受歡迎嘅。我諗你日常需要嘅嘢喺呢度全部做到晒。
咁呢一度咧 Landstar 社區咧而家有36% 嘅華人，14% Iranian 同埋6% Korean。係啦，韓國人咧都係中意住 Landstar 社區嘅。咁因為南邊 which is 新手村咧就係以前好多韓國人定居嘅地方，咁佢都係慢慢去北移。咁我哋繼續咧就見到 South Richardville。嗱 South Richardville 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上好大嘅 lot，或者係可以講係 Richmond Hill 嘅豪宅社區地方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啦 South Richardville 咧，我哋見到 Italian 有18%，Chinese 16%，同埋 Iranian 咧15%嘅。South Richardville 北邊喺 North Richardville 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咧，其實 North Richardville 整體上嘅社區設備咧，都係適合翻呢一度嘅 ethnicity 嘅。你可以見到咧 Iranian 15%、Italian 11%同埋 Russian 10% 嘅。咁呢一個社區入邊咧，亦都有 Hillcrest Mall 啦，成條 Yonge Street 嘅，例如 TNT Supermarket、OK、No Frills 喺呢一度，同埋 H Mart 喺呢一度咧，都係比較受歡迎嘅設備。繼續咧，我哋就去到 Observatory 社區啦。咁 Observatory 社區咁出名啲咩咧？第一就係我哋華人最中意嘅富豪山莊社區嘅隔離。咁你要記住 Observatory 咧都有新屋同埋舊屋嘅邊界嘅。咁作為 Observatory 嘅東邊咧，你見到呢批咧都係一啲新屋為主，大屋好靚嘅 detach。咁不過 Observatory 嘅西邊咧呢一批咧就有舊屋噶啦，咁所以你要知道個分界喺邊。咁 Observatory 而家咧亦都係華人嘅一個受歡迎社區啦。你見到咧 Chinese 有22%、Iranian 10%同埋 Italian 6% 嘅。然後咧我哋就去到 Bayville Hill。嗱 Bayville Hill 呢一度咧一直以嚟 I can 信案，如果話住 Richmond Hill 推薦俾華人嘅最高級社區咧，我就會推薦 Bayville Hill。個 lot 大，3車房。4000尺以上，品味在呢個富貴山莊噶啦。咁 Bayville Hill 咧，你都睇到啦，中國 Chinese 嘅話咧係佔59%，East Indian 9%，同埋 Iranian 咧係8% 嘅。Bayville Hill 嘅生活設備咧，你都可以睇翻啦 Highway 7所有嘅嘢 Bayville Hill 都用到啦。去東邊咧就係最近呢個404嘅高速公路，咁所以對於即係 Richmond Hill 嚟講咧，我覺得呢一個社區最方便、最高尚，亦都係最有品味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去到 Rougewood 啦。咁 Rougewood 我哋之前都有幾個 listing 啦，都係賣出咗嘅。OK，咁 Rougewood 嘅話咧，而家都有好多華人想進駐嘅。點解咧？因為佢有一個 Bayville Hill Secondary School，咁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 Richmond Hill High School。In this time right now， 亦都係 Richmond Hill 最高尚，即係最 top high ranking 嘅 high school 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啦 Rougewood 咧，即係 Chinese 嘅話咧有58% 啦 ，East Indian 7% 同埋 Iranian 6% 嘅。Rougewood 嘅隔離咧就有 Crosby 啦。嗱 Crosby 咧即係一街之分 ，compared to Rougewood 咧係所有嘅房屋年紀都非常成熟嘅。咁我 say 房屋嘅種類咧，懸殊非常之大嘅。你可以見到 Crosby 咧都有14% Iranian、13% Canadian 同埋13% Chinese 嘅。你去到 Mill Pond 社區咧，佢最出名都係有 Mackenzie Hospital 喺呢一度啦，繼續都係貼住 Yonge Street。咁你有 Downtown， 你有 Richmond Hill Centre Performance Art、Go Train Station 都比較近咧。所以令到 Mill Pond 社區都有自己一啲嘅大屋，又有一啲嘅新屋喺呢度附近嘅。嗱咁 Mill Pond 社區你見到啦 ，Italian 16%、Canadian 12%，同埋 Scottish 10%。咁慢慢就遠離咗華人嘅最受歡迎社區噶啦。得我哋慢慢去到 Richmond Hill 嘅北面。好，咁嚟到 Richmond Hill 嘅北面啲嘅社區咧，我哋就有 Westbrook 社區啦。咁 Westbrook 社區一直都係 Westbrook 社區咧，都係有好多香港或者中國華人都中意住或者想買嘅 Richmond Hill 地方嚟嘅。咁尤其是喺 Westbrook 嘅對面咧，你見到呢一批咧，全部都係豪宅，嚟帶動到 Westbrook 社區嗰種嘅後四高尚嘅感覺。咁你可以睇到 Westbrook 社區咧，而家個 ethnicity 咧，我哋有16% Italian、12% 加拿大人同埋10% Scottish 嘅。咁佢都有 Devil's Lane 啦 ，Devil's Lane 咧。亦都係 Richmond Hill 嘅一個良好社區，咁佢入邊咧亦都有 Imagine Cinema、Elgin Mills， 咁我自己都會喺嗰度睇戲，佢啲戲院咧係可以成個sofa 咁咧
rest behind 嘅，咁所以都幾有趣嘅。咁呢一度咧 Devil's Lane 咧，我哋可以見到 Chinese 有38%啦，Iranian 9%同埋 East Indian 9%嘅。我哋就嚟到 Jefferson 啦。Jefferson 社區我諗由 Covid 到而家咧，都係好多香港華人、中國華人都想住呢一個 Jefferson 社區嘅。咁佢一定有自己嘅吸引之處。咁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意見啦。咁我哋家鄉區粉絲咧，幾個買家都係想買 Jefferson，因為佢嘅親戚朋友已經住喺呢個社區入邊，佢想住得近啲。咁附近嘅生活設備咧都足夠嘅。咁房屋類型咧都喺2010年之後建成，咁所以都有新屋嘅感覺、新嘅建設同埋一個舒服感喺呢一度。咁你可以見到咧 Jefferson 咧佢嗰個嘅 ethnicity 有31% 中國人啦，12% Iranian 同埋9% Italian。嗱，咁我亦都想講一講 Rural Richmond Hill。Richmond Hill 咧，其實我哋就叫佢做 Richmond Green 嘅。點解咧？因為 Richmond Green Secondary School 就喺正呢一個嘅中間點。OK 嘅 Sports Centre 同埋 Park 喺呢一度啦。Costco Richmond Hill 最出名嘅 Costco， 同埋呢度附近啊 ，OK 建築咧都係起咗最新嘅房屋噶啦。例如有 condo townhouse 有 detached、semi。都喺呢一度啱啱建成嘅，咁可以見到咧，其實佢都呢區嘅新屋嘅話咧，呢一度都好多貨源可以俾你去選擇啊。咁你可以而家嚟講咧，佢嗰個 ethnicity 咧就有 Chinese 28% 啦，Italian 12% 同埋 Iranian 10% 嘅。而咧就係 Richmond Hill 最北邊咧，我哋就有呢個 Oak Ridge Lake Wilcox。咁我 basically 咧而家 ethnicity 咧都有31% 中國人啦，Iranian 12% 同埋 Italian 9% 嘅。咁你可以睇翻咧，其實佢嗰個嘅連性都相比多少少車啦，因為佢去到最就近嘅404咧都有一段10分鐘嘅車程嘅。咁不過佢有2個 GO train station 咧，令到如果你係 commute 翻去呢個多倫多市中心翻工嘅話咧，都非常之方便。係翻去多倫多，咁點解我會講呢個地方咧？因為401以北嘅多倫多咧，都係好多華人想買入啦，同埋進駐嘅，咁所以我哋一定會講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先講咧 Malvern 社區。嗱 Malvern 社區咧，其實喺啱啱我哋都喺呢一度賣咗一間嘅。咁 Malvern 社區自己咧，咁而家咧 Malvern 社區咧，大約有21% East Indian、12% Sri Lankan 同埋11% Filipino。咁有2個受歡迎之處咧 ，Malvern 社區咧就係好就近呢一個 University of Toronto Scarborough Campus， 同埋下邊呢一度咧亦都有個Scarborough Hospital Health Network， 咁都係一個好大嘅醫院嚟嘅，咁就喺呢度下邊。咁我哋繼續向呢一個西行走咧，我哋就可以見到 Agent Court North 同埋 Agent Court South。嗱，咁我之前做咗一個 One Walk 咧，就係講呢個 Agent Court North 噶，得到個迴響非常之大，大家都好中意咧，即係我講呢個活力廣場嘅位置啦。咁亦都知道其實呢個附近嘅房屋樓齡咧係高噶 ，OK 係高噶 ，but 佢呢一度嘅華人生活設備同埋嗰個實用性民生嘅感覺咧係好強，咁所以咧令到 Agent Court North 咧越嚟越多嘅家區粉絲或者買家咧都揾阿 Kent，you know what， 幫我揾一間喺呢一度。嗱咁 Agent Court North 咧，我哋可以一齊睇啦。我哋2個加埋啦 ，Agent Court North 同埋 South 咧，我哋大家一齊總合性咁講咧，其實就有呢一個58% 華人 ，OK，East Indian 有7% 同埋7% Sri Lankan， 咁令到咧 Agent Court North 喺我嘅睇法，亦都係好好嘅買屋嘅時間，因為佢而家獨立屋啦，亦都有下跌嘅跡象 ，which is 對於買家嚟講入市嘅好時機啦。佢呢個活力廣場咧，就越嚟越多嘅活化東西 ，OK， 活化嘅餐廳廣場，佢未來咧 Scarborough 呢條街 Shepherd加 McCowan 咧就有一個 TTC 建成嘅 ，OK， 即係未來我唔知幾多年，可能起多4年5年 ，I don't know yet。但呢一度有一個 TTC 嘅總線咧，地鐵線咧係可以直接去到 downtown 嘅 ，which I found is a very very big opportunity。OK， 咁Agent Court 呢一度咧亦都有個 GO train station。好，咁我哋繼續以呢一個西行咧，我哋就見到Landmarks，OK，Landmarks 社區咧，其實都係一個我叫做
好多我哋叫老華僑喺呢度住啦，咁佢亦都係好近404高速公路、401高速公路、Fairview Mall，入邊咧亦都有 Bridal Town Mall 喺呢一度嘅，亦都有華人生活設備。咁我嘅睇法啦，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南北行駛去翻工或者附近呢度翻工嘅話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一定要擺翻一個 inspection condition， 因為房屋都有自己嘅一定年紀啦，所以你揾到一啲即係做驗屋嘅時候揾到一啲不好處咧，你可以用嗰啲嘅理據去繼續將佢嘅價錢撳低。嗱，咁呢一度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啦。華人咧就大約佔39% 啦 ，East Indian 7%同埋 Sri Lankan 6% 嘅。咁好啦，我哋繼續落去嘅時候咧，南邊咧就有佢哋 Tam O'Shanter Sullivan。咁呢個社區咧其實都係一個較 I'll say 舊啲嘅房屋、成熟啲嘅房屋為主嘅。咁佢呢一度咧最出名都係有個 Walmart 喺呢一度啦。OK，Agent Park 嘅 mall 入邊有個 Walmart， 非常之近401高速公路。Shepherd 呢條街咧，全部啲新建成嘅 condo 咧都係呢一個 Shepherd 條街嘅。咁而家係咪入手嘅時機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因為有好多呢一度嘅 condo 咧都係啲 investor 買咗屋之後咧想 closing，跟就有啲係 close 唔到啦，有啲係要做一個拍賣房啦，有啲係做 power sale， 所以而家有好多嘅良好嘅即係一個 buyers 嘅機會咧，喺 Shepherd 呢一度買嘅。咁你就問啦，買呢一度嘅 condo 係咪好咧？因為隔離就係 Fairview Mall。嗱，我嘅睇法反而就係，如果你買得近 Fairview Mall 梗係更好啦。不過如果你想作為一個即係自住屋，想近401、404高速公路咧，其實呢一個地方係值得你去諗一諗嘅。Tam O'Shanter Sullivan 咧，而家華人咧就33% 啦 ，East Indian 9% 同埋 Filipino 8% 嘅。好啦，咁我哋講到 Thornhill 啦。其實 Thornhill 咧北邊就係 Richmond Hill， 南邊就係 North York。Thornhill 我叫做夾心點。Thornhill 自己咧其實一直都有好多老華僑嗰度咧繼續受歡迎嘅。咁佢房屋咧都有一定嘅年紀噶啦。有冇新嘅房屋喺附近建成咧？就冇聽到咁多。不過我哋一齊睇下咩 ethnicity 喺呢度入邊居住啦。我哋第一個先睇咧就係睇咗 Thornia 呢一個附近先。Thornia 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其實中國 Chinese 咧係有36%，Polish 10%同埋 East Indian 10% 嘅。我哋去到 Bayview Fairway， 咁我可以講咧，其實呢三個社區我哋可以加埋一齊啦，例如 Bayview Glen、Bayview Fairway 同埋呢個 German Mills， 其實都 basically 係同一個社區嚟㗎啦。咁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嘅大屋靚屋，亦都有一個好大嘅 condo complex 喺呢一度咧，喺大約我諗係一啲退休人士或者只係中意住大靚嘅 condo 咧，都會喺呢一度置業嘅。咁呢一度咧有33% 係華人啦，10% 講英語同埋8% Canadian。隔離咧就有我哋 Royal Orchard。嗱 Royal Orchard 咧都係有好多嘅大屋咧，同 Uplands 嗰度咧係有得比嘅。咁我自己都有幾個買家想繼續喺呢一個 Royal Orchard 同埋 Uplands 嗰度咧買一啲自尊嘅豪宅。咁我見到啦 Royal Orchard 呢一度咧 Iranian 有13% 啦，Scottish 12% 同埋 Irish 12% 嘅。我哋落翻去啦，講翻 Thornhill， 包括咗12% Iranian、11% Chinese 同埋10% Canadian 嘅。繼續落去啦，我哋有 Grandview 呢一度咧，亦都係 condo apartment 喺呢一度嘅。Iranian 29%、Chinese 14% 同埋 Korean 13%。我哋繼續落去咧，就有我哋 North York 同埋新手村嘅位置。嗱 Newton Brook West 同 East、Willowdale West 同 East 咧，我basically put them all together， 因為附近嘅居住環境、居住嘅房屋年紀同埋中間我哋叫新手村嗰條街嘅 condo 同埋設備咧，大致上都係呢4個 community 包含埋一齊。咁睇翻個數據咧，我哋可以睇到 Willowdale 咧就有 Chinese 34%、Iranian 13% 同埋 Korean 10% 嘅。咁就講咗呢一個新手村入邊。咁去翻呢個東面咧，我哋可以睇到Don Valley Village 即係 Fairview Mall 嘅北面 ，OK？ 咁呢個 Don Valley Village 咧，我哋可以睇到 Chinese 有27% 啦，Filipino 8% 同埋 Iranian 7% 嘅。
如果講翻 Fairview Mall 嘅南邊咧，我哋可以睇翻啦。Fairview Mall 南邊有一處嘅地方係好多而家可能學生，我哋香港嘅 rentals， 我哋香港嘅 investor 咧都係買咗 Fairview Mall 嘅南邊嘅。咁我哋見到咧呢一度嘅南邊咧 Chinese 有21% 啦 ，East Indian 14%，同埋 Filipino 8%。咁最後啦，我哋亦都睇翻 Bayview Village。咁呢一度咧 include 咗嘅就係 IKEA 附近嘅 condo 啦，OK，兩個 Shepherd 嘅 TDC 地鐵 station 啦，同埋上邊呢一批好多嘅 detached 屋、semi 同埋 townhouse。Bayview Village 而家數據咧就話到俾我哋聽，有28% 係中國人華人啦，12% Iranian 同埋7% Korean。好啦，間區粉絲咁嚟到尾聲啦，我都希望呢段片咧可以俾你一片明白到而家2026年華人最受歡迎嘅社區入邊有咩 ethnicity 住喺呢啲社區入邊，亦都俾到你一個概括。如果下次想買屋嘅時候，你想住一啲較 diverse 嘅社區，較多華人嘅社區，較方便嘅社區咧，希望呢段片都幫到你。我係 Ken Sir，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如果你有買賣同埋租 any price point，I'd love to be your guide。你喺下邊嘅 Beacon Link 同埋 WhatsApp 嗰度揾到阿 Ken 嘅 contact information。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加港區。